同自己講唔好諗咁多，乖乖地聽話照做，跟住對自己有信心。我對自己冇乜信心，我對阿 Ben Sir 有信心。跟住咧就中間其實阿 Yankee 老師啦、Ben Sir 啦同埋阿 Eric Sir 咧，佢哋都有啲嘢點醒咗嘅。點解要係你咧？係咪 Eric Sir 會話點解要揾你啊 ？Why you？ 咁咧，咁我就會諗係 why me 啊？咁所以就呢啲嘢咧就不斷咁諗個課程一路做嘅時候，就會自己不斷諗咁點解咧咁啊中間又會加啲嘢，加啲又加啲路咁樣。咁咧就開始就形成嗰啲嘢啦，跟住就開始覺得哎呀好神奇喎，原來係得嘅喎，即係得嘅意思就係、我本嚟諗住冇人參加啦，咁有人參加啦，跟住本嚟諗住應該唔會有錢收啦，咁有少少錢收，咁我覺得有即係咁樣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文化嚟嘅，咁我覺得係跟住咧就有咗呢個 cycle 咧，我覺得明年就可以試咗呢個 round 啦，咁我覺得有啲嘢可以跟住呢個 format， 如果自己唔懶嘅話咧，可以有啲嘢再試下嘅。咁但係就抱住嗰個心態就係、我唔使諗到好遠嘅，做咗先試下個效果，唔得咪再試咯。咁但係我 learn from mistake，又 learn from 個好嘅 ，learn from 啲唔好嘅，咁我下次點都會好過之前嘅自己嘅。咁我就覺得已經都足夠啦。係。多謝你分享。